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你分唔分到呢兩種係咩花呢？有人會話呢個係霸王花，唔係嘅，呢個係曇花，呢個係霸王花。咁大家個性質咧都係清熱嘅，寒涼咧都係不相伯仲。陸續喺4月、5月不停開花嘅。朋友有棵曇花開咗60朵，佢就係俾咗啲曬乾咗嘅俾我啦。喺樹上摘落嚟，擺咗幾日就會變咗咁嘅色。嗱，差唔多嘅啫，睇清楚啲咧就已經係有啲唔同啦。曇花有咩作用？我初初都唔知，阿江 Sir 教我攞啲曇花嚟滾湯，有一種好清淡鮮甜。我之前有一條片係拍過曇花瘦肉湯，如果有興趣，大家去可以睇一睇嘅。阿媽廚房，豬心加豬肉，因為冇骨啊嘛，呢個湯呢比較上係清淡啦。因為嘅曇花個味係清，就唔想整得咁濃。點解要加豬心呢？豬心有個作用就係寧心神，用曇花嚟清咗肝火內熱，加埋個豬心呢，咁咪味有夠好分咯。浸一浸呢啲曇花先，洗下佢之後呢，浸咗啲水呢可以搖翻，切咗啲肉片先，可以切薄啲，亦都可以切厚啲。豬心一開二先，頭碗可以唔要。賣豬嗰個同我講要得翻，如果滾湯嘅你可以等埋落去。豬心咧似乎好乾淨，唔見有淤血。將佢切一片片啦。好啦，我哋切咗啦，落啲鹽。咁多鹽嘅，洗豬心啊嘛，落豆粉，咁拎去水喉下邊沖洗。啲水初初係污糟嘅，後尾變咗好白淨。如果你係寒底咧，大塊都唔怕。切咗3片薑咁厚嘅，唔驚寒啦。二來就可以去咁豬心啲味，再驚寒涼咧，加果皮咯。曇花咁摸上去少少黏，湯咧係比較滑，潤滑作用，可以清熱潤喉。啲薑落去先。好，水滾啦，咁我哋而家落咗肉片落去先，煲一陣，等佢出味。如果食嘅咧，你可以落豆粉、生抽、油，醃一醃佢，食嗰時好味好多。我冇落，就因為我料咧整咗啲湯濁地咁樣樣。可以落埋豬心上面管個位，豬心片落去啦。佢滾咯，我就可以落啲曇花落去啦。如果啲曇花你擺喺度啊，好快有螞蟻嚟噶啦。就熄火焗一焗佢先。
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